我今日哋今日咧就係嚟到呢個去廣州嘅第2日啦，亦都係喺廣州最後一日。我哋聽日就去轉，我哋今晚就會轉移地方，就會揭曉神秘地方，係咪好緊張啊？係嘛？好啦，所以我哋而家去食我哋嘅早餐先啦。我哋早餐食咩咧？茶樓好唔開心？好啦，而家我哋差唔多啦，拜拜！我哋而家去到幾度？介紹馬拉糕咯，就係咁嘅。哦，好似幾好味。啱啱煮起嘅，好正啊！佢啲質感。Hello， 大家，我而家就食呢個燒賣呢，食大燒賣。我哋而家試下先。康仔未食叉燒包？好食啊！啲燒賣好食，係啊，好多餡啊，好熱㗎佢。Hello， 大家，劉英劉Key。我哋而家就有油炸鬼，然後我哋就有呢個粥，呢個咩粥話？艇仔粥，冇錯，艇仔粥。有點艇仔粥，嗱，我哋而家點俾大家睇。哇！試下啲。啲皮脆就入邊咧，啲艇仔粥好熱咯。係啊。好大，呢個好大。好唔錯。咁你滿唔滿意啊？係好味。Hello， 大家又嚟到華北天堂啦，第2啦。我哋今日咧就去到呢一間餐廳啦，我哋食嘢，呢度好暗啊！甩咗添。呢度好暗啦，好似冇電咁噶。大家我而家就飲湯啊，湯就事不宜遲嚟到。茶嚟喎。我哋係咪第一個咧？我哋飲湯啊，大家嚟下湯。呢個湯好好味，我10分推介大家飲。好啦，而家咧哥哥咧係晏仔都食咗飽咗啦，所以佢今日應該拍唔到片嘅，食唔到嘢。Hello， 大家，我哋而家就開始揀嘢食。好啦，我而家就開始睇下有咩食物啦。係啊，芝麻其實咯。好啦，大家，而家有人切豬。唉，停啦，唔想再睇。睇完。好想食啊！好想食啊！等陣間就介紹你睇，拜拜。哇，大家，我而家就可以整食物啦。我哋而家就食完呢一間餐廳啦。冇錯啦，我哋準備走啦，我都冇食過任何嘢。其實我食咗哈密瓜今日。好啦，我哋咧等陣咧就去我哋嘅神秘地方。不如我哋而家開估啦，好嘛？冇住度就有嘢。我哋嘅，Oh my god！大家估下呢兩邊手。後面啦，使唔使後面啦？呢度啊，呢度就。回音好大。哇！我哋記唔記得我哋就喺度吹天啊？由我影過呢個熒幕啊 ！Oh my god！ Oh my god！Oh my god！ 大家，而家記唔記得啊？大家
好啦，大家而家攞到門卡啦，已經門卡喺邊啊？我攞到門卡啦，我哋而家準備上帶大家 room tour 一次啦。好啦，我哋而家上去啦，史威士行啦。